嚟到九州嘅福岡，又點可以唔去屋台試下呢？屋台呢，即係日本嘅路邊攤，就好似香港嘅大排檔咁樣嘅。喺福岡呢，揾到最多屋台嘅地方呢，就係中洲啦。今次呢，我哋會介紹兩間屋台嘅。第一間呢，就位於天神嘅 Kokin-chan 啦。Kokin-chan 呢，喺天神嘅一個路口度嘅，認住 Kokin-chan嘅漢字小金呢，就好容易去揾到噶啦。提提大家啦，去我哋介紹嘅屋台呢，因為佢哋真係好受歡迎啦，同埋位置都有限嘅，所以預翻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左右嘅時間去排隊啦。呢度最出名嘅呢，就係呢一個日式炒麵啦。呢個炒麵呢，就比較濕身啲嘅，而且拖住酸酸地嘅醬汁，麵身呢比較柔軟，上面嘅配料例如紅蘿蔔啊同埋洋蔥等等呢，都會炒到好爽口嘅，所以食落去呢，就特別有層次感噶。呢度另一個招牌菜呢，就係明太子蛋卷啦。明太子嘅餡真係絕不欺場，超級多啊！食落去好有蛋香之餘，明太子嘅味道亦都會慢慢滲出嚟，仲會越食越濃添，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必食嘅之選啊！第二間要介紹嘅屋台呢，就係 Take-chan 啦。Take-chan 呢位於中洲嘅，去到呢認住武藏個武字啦，同埋手作餃子4隻字呢，就會揾到噶啦。屋台嘅老闆呢，非常之好客嘅，仲識講兩句廣東話噶，所以呢，去到呢就會同你溝通下啦。而呢度嘅餃子呢，雖然細細粒啦，但係皮又夠薄啦，餡雖然唔係好多，但係煎完之後呢，好多汁嘅，食落去呢，非常之好味。另外呢度嘅雞翼我哋都好推介噶，冇睇佢嘅外形普普通通咁，食落去真係超級多汁，食落去完全係唔會有雪味嘅，個皮呢炸到有少少脆，加埋個燒汁真係 perfect。想知道更加多日本嘅資訊呢，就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